老人家嘅消化系統開始老化，腸道嘅蠕動咧開始減弱咧，好容易咧有啲食積，或者令到佢咧消化唔暢順，令到佢容易有腸氣嘅喎。咁呢啲腸氣咧，如果唔可以咧疏通翻佢嘅話咧，就會谷住，令到佢個胃口唔好啦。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啲小技巧，幫老人家舒緩翻佢嘅腸道氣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可以預備一啲嘅按摩油啦，幫一個老人家咧做一啲嘅肚皮嘅按摩。咁按摩嘅方向咧，我哋咧就主要咧就順時針嘅。咁有時候咧，老人家咧有啲脂肪啦，咁我哋咧打圈咧可能有啲唔方便，咁我哋可以咧將呢個按摩咧分段拆開嚟做嘅。首先咧喺老人家嘅右手邊，咁我哋右邊嘅腸道咧可以慢慢將佢向上推啦。右邊向完上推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慢慢將上面嘅地方咧就向左邊推啦。啱啱咧就喺佢個肋骨底下呢個位置柔軟嘅地方，由右邊向左邊推。咁然之後咧，就順住呢個方向喺左邊咧就推落嚟，因為我哋嘅腸嘅路徑咧係咁樣行嘅。如是者，咁我哋再重複右邊上，中間咧就由右向左，然之後咧左邊咧就由上去下，慢慢等到老人家咧可以自己放屁為止。咁我哋咧就可以令到啲腸胃氣咧就唔使咧留咁多喺度啦。成個過程咧大概5至到10分鐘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繼續關注我哋學一啲老人護理小技巧啊！小紅書